家好，我係一啲班尼之曼。今日我會講呢個故事係小馬學跑。今日馬媽媽教小馬學跑步。上斜坡嗰陣時，小馬就講：上斜坡好攰，我唔想學啦。跟住落斜坡嗰陣時，小馬就講：落斜坡好難，我唔想學啦。跟住獅子忽然間出現，跟住馬媽媽就講：獅子嚟啦，快啲跑！跟住小馬同埋馬媽媽就避開咗獅子。跟住小馬就講：學跑步好辛苦，但係咁先可以避開獅子啊！呢個故事嘅道理就係唔好因為困難而放棄。